好啦，你食嘢啦。你表演雜技啦，開始。佢阿媽而家就餵緊佢個仔。嗱，睇唔睇到佢阿媽用眼尾睄緊我？佢話：你好影啊嗱，你再影啊嗱，你信唔信我對你唔客氣啦？你喺度搞咩 ？Ryan， 弟弟，弟弟。唔好影我啊！你睇下，你睇下呢一個小朋友，呢一啲係機妹絕對唔容許發生嘅事嚟嘅喎，你睇下。其實餵嘢係唔應該發生嘅事嚟嘅。你睇下呢一個 Ryan 玩得幾高興。我真係冇影我啊！唔好影佢啊！你佢講緊咩啊？咩 BB 話？Ryan， 喂，弟弟，好好食啊！講緊越南話。講又話佢好講，唔講又話佢唔講，講咗又唔知佢講乜嘢。係咁噶啦。叻哥啊！舅父啊，你叫係咪啊？叫我姐姐睇電視，姐姐最中睇就 Rock Girl。又做咩？冇啊！你咁凌厲嘅眼神都冇用嘅，最多我 cut 咗呢一 part 啦。你唔會 cut 嘅。